Hello，大家好，我係 Mary 啊。今次喺石壁營地出發，我唔係去石壁啊，係去一個我好想去嘅地方。我哋係去煎魚灣。煎魚灣呢，一路沿住石壁水塘嘅引水道行，去到差唔多盡頭呢，我哋穿過呢條樓梯，行過呢條街間，慢慢呢，我哋就會去到目的地啦。可能熟悉嘅朋友你都會問啊，喂，去煎魚灣點解唔喺大澳出發？點解會喺石壁水塘出發？其實原因好簡單，因為我哋想行下山咯。嗱，我呢個朋友呢，就肯陪我癲啦。佢話行遠啲都唔緊要，最緊要呢睇下個靚景。其實我都幾鍾意行呢段路，因為呢段路會經過離遠就望到下低嘅九嶺涌啦，跟住遠望呢又會見到分流灣啊、煎魚灣咁，我覺得係正嘅。行去分流呢段路呢，你咪見我向下行嘅，其實我係行錯路。以前行去分流呢係向下行，不過自從上次500年一遇之後呢，係已經整咗條新嘅路喺上面啦。條路今次行過我都覺得都幾整齊，沿途都鋪晒石路啦，好似感覺上好似喺個山度呢削一條正式嘅路出嚟，比起以前仲要再整齊啲咁樣樣。我覺得個工程仍在進行中嘅，因為我見到埋邊都有啲工人擺嘅嘢啊咁。我覺得好有心啊，佢哋整路呢班人。咁一路直行啦，雖然冇咗下底啲欄杆，不過我都覺得冇問題啊，因為行慣山嘅人呢啲路好闊噶啦，好似好危險咁啊，下底有啲斜坡。嗱，呢個就係之前冧咗嘅位，跟住呢就剷平咗一個位，成為咗呢條路。之前條舊路呢就喺下低啊，而家呢就變咗行上路呢度，一路都係見到望住分流灣嗰邊個景。嗱，你睇呢個角度就好明顯見到啦，冧山泥嘅地方都冧得幾多噶，咁所以重新整嗰條路都幾好啊。拉晒繩，你應該唔會行下低啩？其實我頭先行咗2步，知自己行錯。呢度呢就下低急轉彎去接駁返條舊路嘅地方，非常之好，非常之靚嘅路。有冇汽水啊？冇啊，陣記冇開啊，今日冇汽水飲 ，sorry。佢真係有人？冇啊。過咗分流個灣呢，跟住行上條斜路就去到煎魚灣營地啦，好多樹啊，好靚啊！The sun is sinking lazy, hammock swinging low, a soft breeze off the water makes the palm trees slow. Seagulls drift in circles, the tide just kissed the shore. I close my eyes and listen, don't need anything more. This is the kind of evening where the world just melts away. Nothing to chase, nothing to prove, just the salt and the sand and the sway. It's the kind of evening where time forgets to move. The breeze knows where I'm going, and I'm going where it wants me to. 呢一日好特別啊！我哋出發嘅時候呢，得2個人，但係呢，我哋去到營地，我哋見到有一個女仔呢，自己 solo 過嚟。我呢，對於啲會 solo 嘅女仔呢，特別感興趣，因為好想認識下佢。咁於是我哋過咗隔離啦，跟住揾佢啦，跟住話我哋不如坐低傾下偈啊咁。於是呢，佢就擔咗張凳過嚟，就同我哋傾咗一晚。
好神奇咧，我覺得呢個偶遇係好正。我哋好 deep talk 啊，嗰晚係講自己屋企啊，自己嘅生活意義啊，生存意義啊，跟住講咗好多將來嘅嘢。呢個女仔好有趣，咁係喺我覺得一個偶遇之下咧嘅一個好好嘅經歷。我哋冇交換 contact， 但係我都祝佢生活愉快。我覺得仲勁過上次一雷打車。係咯，你有冇試過煲水要揸住個煲啊？嗱，我今次試過啦。你影埋隔離呢個唔該，唔該你手篤住佢㗎啦。你有冇試過煲水要揸住個煲啊？小手震啊！呢晚咧冇乜點拍過啲乜嘢，因為好大風，隻手好唔得閒，又要撳住啲嘢，又要撳住張凳。不過我哋睇咗好靚嘅星星，唔錯啊！早晨，大家好。哇！琴晚好大風，飛飛火火咁樣，成晚都吹個不停。嗱聲就食個早餐啦。如果唔係，真係回唔到魂啊！雖然琴晚大風，不過都瞓得 OK 嘅。不過都要一杯咖啡去充下電嘅，係咪？我覺得露營咧，沖杯咖啡係必須嘅。咁我咧都係食一啲 hea 嘅早餐啦，不過幾推薦呢隻雞蛋俾大家。我覺得呢隻即食雞蛋又唔使煮啦，又夠 hea 啦，咁佢又冇防腐劑啊，各樣那樣啦，都少少留心都唔錯。咁我個午餐咧都有個小推薦俾大家嘅，就係呢個小蔬菜包啊。我幾中意食噶，想行得遠又想唔好咁重，但係啲蔬菜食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哦，有啲粟米，有啲菇菇，有啲椰菜咁，幾得意。呢個輕便午餐呢，梗係仲要加埋呢個罐頭魚啦。有冇發覺我好中意食罐頭魚？特別鳴謝蚊子姨姨呢條片，我都冇拍低。呢個呢，就係我哋琴晚偶遇嗰個女仔，佢自己 solo 喺嗰邊。近鏡頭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大本營啦。跟住我哋就執嘢走，我哋執嘢走梗係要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啦。我同阿姨姨呢，都會揾個環保袋呢去裝住我哋垃圾，免得呢我哋行山要穿過啲樹林嘅時候就勾爛啲膠袋。好，報告一下呢個煎魚灣水池嘅狀態先，一如以往都係乾塘嘅，唔知點解啦，可能啲水道改變咗，好耐都冇見過佢有水啦，行過幾次都，你睇下乾晒。好啦，我哋帶着輕快嘅步伐呢就離開，我哋今次就往大澳嗰邊方向行，咁沿途呢就會經過二澳。我哋經過二澳咧，睇下嗰個蓮花池咧都幾靚嘅，出咗啲睡蓮啊，嗰個叫做有少少花噶都，跟住就行啦，沿住鳳徑，呢個鳳凰徑個牌勁搞笑，沿住鳳凰徑咧，我哋就一路翻過大澳，呢邊風景都幾靚噶，好似復耕咗咧，而家種緊啲稻米啊咁，仲睇咗個好貴好貴嘅新碼頭貼。有冇汽水啊？冇啊，陣記冇開啊，今日冇汽水飲，sorry。咦，係咪有人啊？真係有人？好似聽到有聲喎。有冇人啊？我都幾鍾意咧，露營會遇上呢啲特別嘅事，尤其是一啲唔識嘅人傾下偈咧，有時都幾開心嘅。如果鍾意呢條片嘅分享咧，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comment 啦，follow 下我 IG 同埋呢度啦。多謝你哋，下次見，拜拜。